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Eva。咁呢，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推薦一啲比較筍嘅樓盤啦。冇錯，咁我而家呢就係喺呢個越秀嘅天悦灣。咁佢呢個樓盤呢就買咗呢，都賣咗，應該都係有3-4年。我記得應該係4年嘅時間㗎啦。咁佢依家呢就係仲有啲係幾十套嘅一個少量嘅單位喺度清緊盤啦。咁單價都係比較劃算嘅。就12000幾，咁好似啲80零方、100方左右嘅話，都係100萬左右有嘅話，就可以攞低一套西區嘅一個核心地段啦。咁佢呢度嘅話，同樣嘅一個交通各方面啊、醫療各方面嘅話，都係唔輸蝕俾之前好多朋友應該聽過嘅一個公園四季啦。咁呢，Eva依家已經上到嚟樣板展示間呢度啦，咁可以俾大家見下。咁呢度呢，一出樓梯口呢，就係佢一個公共嘅空間。咁呢度呢，就係2梯6伙嘅。咁而家帶大家去睇下佢嘅戶型啦。咁呢邊呢，都係已經係有人住緊㗎啦。咁所以其實呢邊2伙嘅話，咁呢度嘅一個旁邊空間嘅話，你都可以用到。咁俾大家睇下先，呢一個呢就係85方，做咗3房嘅。嗱，呢度呢入門處，咁呢個呢係鞋櫃處，佢呢個樣板間嘅話都係可以買嘅。咁呢種呢就係傳統嘅戶型啦，一入門口嘅話，餐廳、飯廳，睇下佢個廚房。咁佢個廚房呢，其實嘅話都係中規中矩係夠大㗎啦。做咗 L 型嘅廚房，呢邊呢就有一個生活嘅露台俾到你嘅。咁呢邊個露台呢，到時候嘅話，視乎於你自己加一個隱形玻璃窗同埋風窗都可以嘅。咁飯廳、客廳3米嘅開間嘅話，其實都係中規中矩啦。呢個戶型，畢竟嘅話佢都賣咗幾年嘅一個時間嘅產品。露台呢都係方方正正。咁佢呢度呢，就個視野樓間都好開闊啦，俾大家感受一下個視野樓間佢。咁呢邊呢，就係朝南向望住嘅園林嘅，再去睇下佢嘅房間啦。咁佢呢，就係做咗3個房間嘅。咁呢，嗱，我哋先睇呢一個主人房。主人房呢度呢，做咗一排嘅衣櫃過去。咁呢，呢邊呢，就係一個陶瓷乾濕分離全部都係做起晒嘅。咁佢呢個樣板間呢，都係可以出售嘅。咁佢主人房呢，其實嘅話個床而家放咗1.8乘2米嘅床嘅話，都唔會話好細嘅空間感啦。實用率嘅話都係超100嘅。咁佢呢個打造，咁呢一間呢，就係一個兒童房啦，或者到時候改做書房都可以。咁呢，而家佢嘅設計呢，就係設計咗榻榻米嘅一個設計。呢度呢，就係可以望住出邊嘅一個園林嘅一個環形跑道嘅一個視野。咁我哋再去睇下第3間房。呢度呢，就係公衛啦，公共衛。咁佢85方其實可以做到3房2個衛生間呢，可想而知佢嘅實用率有幾高啦。呢個呢，就係佢第3間房啦。咁呢，哇，佢3間房呢都係做嘅格局呢都唔輸蝕㗎喎，所以佢呢個格局戶型呢係當時係賣得最好嘅一個戶型格局。好啦，咁今期呢就帶大家先睇住85方先。咁而家呢佢嘅價錢嘅話都係比較優勢嘅，100萬出頭嘅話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單位。感興趣嘅評論區話俾我知啦，帶你嚟睇下。今期分享到呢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